今日咧就揾咗一套比較筍嘅二手啦，而且呢套都係5年內嘅次新小區啦，105平方。頭先我哋都睇咗啦，個裝修基本上係有9成新嘅啦，即係業主收咗樓之後都係冇住過。好，揾到陳志嘅阿科，然之後今日咧就揾咗一套比較筍嘅二手啦，而且呢套都係5年內嘅次新小區啦，就係我後面嘅恒大熱龍台。然之後咧，恒大熱龍台咧就係位於大亞灣嘅農海2路呢條主幹道旁邊啦。而且小區樓下嘅話佢就係有公交車可以直到沙田地鐵站嘅。坐公交車過去咧，大概就30分鐘左右啦，或者自己揸車去山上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之後右手邊呢邊嘅話，就可以到萬達廣場啦。到萬達廣場咧，大概就係1.3公里左右啦。自己行路嘅話，10零20分鐘可以行得到嘅啦。而且除此之外嘅話，我哋呢個屋苑後面嘅話就係大亞灣最大嘅一個主題公園啦，就係大亞灣兒童公園啦，佔地30萬方嘅。而且呢個兒童公園佢係免費開放嘅，平時都可以入去散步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佢入邊嘅話只係你玩機動遊戲先至要收錢，唔使買飛入去嘅。咁就大家睇下入邊嗰個我哋小區咩情況先，然之後再睇完小區就睇我哋今日要介紹嗰個單位。咁依家我哋就係入咗呢個花園入邊啦，入嚟嘅話就係一個水景啦，同埋一個好大嘅湖景。但呢兩個嘅話，依家就未開嘅。然之後左手邊呢邊嘅話，就係我哋小區入邊嗰個會所啦，入邊有籃球場、泳池、乒乓球室。依家呢啲設施全部都係開咗，業主可以直接落嚟使用嘅啦。而家再行呢邊啦，可以睇得到呢個小區已經係交樓咗差唔多5年啦，好似係我記得應該係2020年開始交房嘅，可以睇得到地板啦。打掃到得非常乾淨，好企理嘅，而且地板全部都係即係唔會好似有啲二手樓交咗樓1、2年之後就開始下層啦，有啲地磚係爛咗嘅啦。再睇下呢啲綠化都係維護得好好嘅啦，而且種嘅品種咧，即係樹種都係非常之豐富。最緊要就係呢度嘅樓間佢係非常之闊落嘅，而且成個小區佢就係圍合式佈局嘅一個大門口啦，入嚟個私密性又非常之好啦。可以睇得到嗰邊嘅話就係我哋物業公司嘅清潔人員啦。物業公司嘅人個配置都係非常之高嘅啦，所以你就唔會擔心話呢個小區嘅衞生啊，或者個安保啊做得唔好啦。呢邊再往前行嘅話就係我哋全部嘅綠化，嗰邊仲有個良田。依家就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今日要介紹個單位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就上嚟呢度今日要睇嘅單位啦。然之後呢套嘅話就係105個方嘅，依家就係個吉屋嚟嘅，就係業主收咗樓之後一直都係未住嘅。然之後入門嘅呢個就係門口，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個鞋櫃啦。入嚟左手邊嘅話就係我哋個廚房同埋飯廳。恒大呢個戶型嘅佢就係大裝修嘅，而係呢個就係當時嘅交樓標準啦。呢個就係廚房都係夠用嘅一個優型廚房。如果而且呢邊仲可以打出去嘅話，喺呢度封翻個窗然之後個廚房就係非常之大嘅啦，可以容納到3、4個人啦。再出嚟呢邊嘅話，好似呢啲油煙機啊、煮食爐都係未開嘅，全部都係開發商贈送嘅啦。然後呢個出嚟嘅話，呢個就係一個餐廳位啦。餐廳位嘅話可以擺翻個6人位都係冇問題。
然之後再過嚟呢邊就係個客廳啦，客廳嘅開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大概有3.6米左右啦。就呢邊要留翻60個 cm 擺個 sofa， 然之後公共嘅行路嘅空間都係非常闊啦。而且呢個戶型嘅話，佢就朝正南，朝正南嘅下邊嘅都係睇翻我哋一個水景啦，小區嘅湖景。遠處嘅話可以睇山，睇講我哋嗰個大亞灣兒童公園，景觀嘅話都係非常之 OK 啊，冇任何遮擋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啦。然之後我哋再睇翻呢個休息區先。呢個105個方咧，佢就做咗3房2個衛生間。呢個就係我哋個工位。工位嘅話，佢都係做咗3段式嘅嗰個翻嚟嘅，能熱區都係乾濕翻嚟，做咗個屏風隔斷嘅啦。出嚟嘅話，左手邊呢個房間咧就係比較大啦。就係我哋第2間大嘅房。呢間房嘅話都有10個平方，擺一張1.5米嘅牆啦，然之後呢邊可以擺翻個衣櫃，空間都係完全足夠嘅啦。而且恒大呢邊佢用材嘅係比較好嘅，好似窗台呢個護欄啦，好多都係用簡單嘅鐵藝鋰合金封嘅，但係呢邊都全部都係做晒隱形防盜網嘅。呢啲都係其實都係加重咗開發商嘅成本啦。然後再睇第2間房，呢間房嘅話就細啲啦，呢個就係兒童房。呢套兒童房嘅話，大概就7個幾8個方屋，高1米嘅牆，基本上都係夠用嘅啦。呢個嘅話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嘅話佢就係大衞生間嘅啦，呢個就係主衞嘅衞生間，乾濕翻嚟全部都係做好啦。入嚟嘅話，呢個就係放牆2米嘅牆，佢擺翻2米嘅。呢度擺個2米嘅牆，完全係足夠嘅啦。再擺翻個大衣櫃，空間係非常之夠啦。然之後呢個105嘅話，依家價盤即係擺喺我哋網上買嘅價錢咧，大概就係83萬咯。然之後因為我係同呢個業主係識咗好多年啦，即係基本上如果覺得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可以直接聯繫我，我去幫業主再傾下個價錢，幅度係會比較大啲，70幾、78、9應該係冇問題可以傾得落嚟嘅。如果感興趣可以 WhatsApp 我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睇完個單位，依家就落翻嚟呢個花園啦。然之後其實今日介紹呢套恒大熱龍台呢個樓盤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順啦。首先佢個位置咧都係屬於萬達呢個大亞灣核心嘅商業配套嘅位置啦。佢從呢度到萬達行路嘅就大概就係1.3公里，而且落樓就有公交車到沙田地鐵站啦，到惠陽嘅高鐵站啦，出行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其次嘅就係呢個樓盤嘅質素，包括佢嘅質量啦，而且都非常之好嘅。交樓4、5年啦，地板啦同埋花園嘅綠化養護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可以睇得出啦，呢個物業都係非常之用心嚟管理呢個我哋呢個屋苑嘅。其次就係我哋介紹呢個105平方，頭先我哋都睇咗啦，個裝修基本上係有93%嘅啦，即係業主收咗樓之後都係冇住過啦，因為都係高位買嘅，嗰陣時市場好啦嘛，都係諗住買嚟投資嘅，點知而家就係蝕咗一半嘅啦。依家價盤嘅就係80幾萬啦，但係價錢咧仲可以傾，因為我同業主都係非常之熟嘅，都係屬於係老業主嚟嘅啦。如果感興趣嘅可以過嚟現場睇下，或者直接 WhatsApp 我要翻啲呢個樓盤嘅資料都冇問題嘅。如果覺得 OK 都可以幫我哋訂翻個
個 like 啊！咁呢期嘅恒大熱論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